倒數啦，仲有3日就返香港啦，有啲唔捨得添。今日一早就去伊勢神宮噶啦，要早上7點鐘就要過嚟泊車，平日都超多車噶，遲咗連車位都冇啊！啲爛瞓豬就唔啱過嚟睇噶啦。嚟到都好多個車場嘅，停車場都好大。我哋咧就泊咗喺第2個車場，7點幾眼見咧已經差唔多滿晒啦。好彩我哋早啲嚟咋。呢條橋咧有段古嘅喎，好似話唔知幾多年咧就會用火燒咗佢一次，跟住又重新起過。呢樣嘢咧我就唔喺度多講啦，賣個關子啦，自己去睇啦。啲車場係政府嘅，所以唔貴。伊勢神宮係唔使錢㗎，冇入場費。嚟到感覺上好似行公園咁樣，係日本本土人嘅公園，超大㗎，預咗要行2個鐘㗎。原來呢度個御手洗係條河嚟㗎，就係門口嗰條，直接喺條河度洗手。哇！啲水冰冰涼涼，超舒服啊！嚟咗日本咁多次，我真係覺得佢哋好俾心機㗎，整下啲溪河山水真係好靚㗎。清澈到見到個底。我哋嚟到個森林洗肺先，深之呼吸。呢個位 OK 啦，你行埋去啦，一齊深之呼吸啊！好啦，咁我正宗啦喎 ，OK 嚟啦，深之呼吸，空氣真係超級好啊！突然之間發現咗一個問題喎，點解咁大個森林，一啲昆蟲都冇嘅，蚊都冇粒喎？哇！響到香港應該腫到一笪笪噶啦，行咗咁耐一隻蚊都冇見過，日本人追求嘅極致，我真係好佩服啊！一路行一路行，哇！真係超舒服啊，空氣又好啦，環境又正喎。我哋建議你哋都不妨嚟一次啊！我哋架車就係泊咗喺神宮門口，神宮門口有一條步行街㗎，大家可以行下先攞車㗎。大致上買嘅都係手信啦。你哋去日本前咧，有冇買定一本印仔簿呢？我哋咧就會隨身帶住一本喺身嘅，隨時都可以吸印啊嘛。而呢一度咧都有得吸印嘅喎，每個地方都唔同㗎，而且又免費，又可以留為紀念。突然之間見到間 Snoopy 專門店喎，張小姐嘅最愛啊！好啦，留多啲時間俾佢 shopping 買嘢影相啦。我哋行咗2個鐘頭，都攰攰地要坐一陣啦，跟住就開車啦。呢度個小皮有神宮限定版㗎。好啦，我哋離開咗神宮，跟住就去 shopping 啦。沿路我哋會返市中心，其他 shopping 嘅時間我哋就唔多講啦。我哋嚟咗日本咁多日，行到都有啲攰啦。沿途會經過一個免費足浴㗎，我哋就去浸下足浴先啦。
我哋諗住博大霧，如果冇管理員嘅話咧，就可以浸到日落西山啦。去到原來呢個小萬之湯係有管理員㗎，所以係真係會收工㗎。放晒啲水咧就冇得玩㗎啦。我哋嚟到僅僅早咗7分鐘㗎咋，食到個尾糊。如果你哋都想過嚟嘅話，就要記得預早返少少時間啦。嚟到依度先知道，依度係一個景點嚟㗎喎。你哋睇下啲屋幾靚。我哋都係衝住個免費足浴過嚟㗎咋，先發現搞到好屎倍咁添。小萬之湯，150米之後就呢個咯，轉右。就呢個。我哋一衝落去浸緊啊啲人，停車！我要衝去浸啦，俾我衝落去啫。化咗先啊！嗱，倒數啦，而家仲有幾多分鐘？有人浸緊喎，53，走7分鐘，浸快啲。阿仔，早啲嚟到可以影下相㗎，我哋就冇辦法咯。通常呢啲景點冇人介紹過，冇人知㗎嘛。好啦，浸完足浴就要去開飯啦。我哋今日又係食陀飛喎，食咗咁多單燒牛肉。唉，我哋今日清清地打個邊爐，叫個最平嘅套餐，85蚊港紙啦，食下豬啊、雞啊、菜啊、壽司啊。我食生就夠啦，我唔食肉。我知係咩？取埋啲葱菇喎。跟住就留翻呢個嘢幾好用。加方係咪？佢話煮都係煮5分鐘，佢話。係嗎？睇下啲嘢，啲嘢整咩？豬咯。好啊。呢個真係豬。計完啦。係啊。佢啲雞。劈過。你冇睇加酒台就唔知啦。落好多水嘅。呢度少咗隻蝦，如果有隻蝦喺度，就最好。係啊，冇咗隻蝦。啊！呢一間個蒸水蛋咧，真係幾好食噶喎，你哋都可以試下㗎。我就食咗3杯啊！今日星期六，周圍都冇晒房啊，唯有開車去揾呢個時鐘酒店啦。又啱啱好有3間房喎。我哋沿路上買咗好多嘢啊！今日上酒店要執下行李先。聽日咧，我哋就要去郵政局寄嘢返香港啦。聽日咧，我又再同大家介紹一下啦，你哋要留意啊！哎呀，掛住執嘢，唔記得再影下間房添。其實間房又幾大又幾靚嘅喎。算啦，拜拜。Thank you for your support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